大家好，我是江华。我问四大角色系咪我心目中嗰四个？其实四个角色我最唔中意唐僧嘅。安妮陀，冇戏做啊嘛，大佬，冇计。31岁我咧，应该都系喺度颠倒紧日夜嘅。我最金咪就系瞌咯，冇得瞓噶。嗰、那個掃地咧就冇咩咁新奇嘅啫，即係你哋覺得我51歲開始啊 firm 啦嚇，開始係好似實正好多啊咁樣，其實即係話我掃地掃到好似成個少林寺嗰啲僧人咁啊！阿彌陀佛，人生其實有好多個階段嘅，我好慶幸我自己能夠今日有呢一個咁嘅階段俾我。你話如果今時今日我仲係拍緊戲，哇！我好紅，根本冇得翻轉頭嘅。我覺得我自己係幸運嘅。31歲我咧應該都係喺度顛倒緊日夜嘅，咁啊又食煙又飲酒嘅，即係我覺得人咧其實就好難去健康，即係你個工作又要輪班啦、顛倒啦咁。當我一接咗一個工作，無論喜歡與否，我就一定全力以赴嘅。即係當你一係主角嘅時候咧，就條條線都有你份嘅。咁根本上你係冇時間休息。41歲咧就做咗爸爸之後就係健康啲嘅，即係譬如嗰陣時我開始戒煙啦，開始飲酒啦。咁因為我唔想定我個仔啊擔住有煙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叫佢啦，喂你唔好食煙啦衰仔。咁跟完之後佢又話，喂咁你自己又食啊，咁你啊好難搞噶嘛，即係咁，所以我就決定戒煙嗰陣時戒酒啦，因為我發覺。你喝了酒之後你的身體的狀態是很消耗你的，那我想一下都是不要喝的，那就戒了酒了。即是你們覺得我51歲開始 firm 開始是好像實正很多樣，其實我覺得是心態，那我是全部沒有執過的。人呢其實自然也好，你今天你搞得很漂亮，咁你點啊？你係咪諗住搞到死啊？都仲要搞啊？其實人嘅健康唔係話你去搞一啲乜嘢，或者你去食一啲乜嘢。當然食都係要嘅，你食啲咩都好緊要嘅嚇。但最重要嘅係你嘅心態啊。喂，老都可以有另外一種老嘅優雅噶。年青係青春啫，但係佢冇人生嘅閲歷啊嘛。我結婚30幾年啦，可能我老婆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嘢嘅人嚟嘅。譬如好似佢話，如果我有大病，即係佢話自己，我唔會醫。如果你一個大病嚟，佢話咁醫，其實你真係會好內耗，又唔知醫唔醫得好。醫得好之後，你都唔知道係咪都仲係行得走得啊，或者各樣嘢。咁我就話老婆，喂，你咁樣講，如果你講得出又做得到嘅話咧，哇，你真係好瀟灑喎。我個仔就我哋俾啲 support 佢啦。即係佢能夠有呢一份咁嘅工作，佢亦都有呢一個咁嘅使命感咧。我係為佢而感到驕傲嘅，反而係個女嘅啫。佢個人好單純，其實佢有好多長處嘅。譬如佢識寫歌啦、填詞啦，佢唱歌啊真係拍得住佢阿媽嘅。仲有一樣嘢係佢值得讚佢嘅，佢真係好有禮貌嘅一對人。因為我哋教細路咧係好細個嘅時候開始教，嗱最緊要有禮貌，見到人阿叔。阿伯伯或者阿哥哥早晨，姐姐早晨，我哋系咁教嘅。我成日讲话学做人，咁其实我一路都有去调教自己，即系对事物嘅睇法啊，对人生嘅睇法啊，任何问题都唔系人哋，系你自己。喂，你俾人揾咗笨，你觉得嗰人好衰咩？系你自己渣啫，可以叫开窍啦，又可以叫做。即係你總之你明白咗，你就唔會再去糾結啊，你就好過好多啦。咁你個人就開心好多。支持日日健康，我都祝大家日日健康。我係江華。